大家好，輝 Sir 啊，好耐冇見面咯，係咪？點解呢？因為呢排呢，就好多關於網上面片啊，嗰啲要諗下點樣拍啦。再拍嘅時候呢，就唔想求其出，其實不嬲都唔想求其出嘅。咁加上依家再叫做拍晒所有市場之後呢，再拍嗰啲呢，就希望精簡少少。短少少嘅，咁可能10分8分鐘一條啊，或者甚至乎3、4分鐘一條，好似聽首歌咁嘅時間啦。咁同步又會上晒中英字幕啦，咁希望可以多啲都靠大家啦，多啲去分享俾唔同嘅朋友啦。可能唔單止係香港嘅朋友啊，可能係外國嘅朋友啊，或者甚至乎係講英文嘅朋友啊。咁嗰啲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嚟嘅。咁好啦，講翻今次啦，揸軚盤轉彎師傅轉彎點轉㗎？轉彎轉嚟轉去都轉得唔好，係咪呢個係咪常見嘅問題係嘛？咁首先呢，我會建議大家去檢討下你究竟係咪用緊一個正確嘅方法轉彎先。如果你本身轉彎嘅方法已經係唔正確嘅話，咁你唔會透過唔正確嘅方法咧，去培養到一個啱嘅轉彎出嚟嘅。咁但係我哋調翻轉咁講，係咪有個正確嘅方法，我哋就一定轉彎轉得靚咧？又唔係嘅。但係你要首先有個正確嘅方法，你先有可能有個顯著嘅進步，令到你慢慢知道點樣轉彎。咁我呢度講三個要素，呢三個要素咧，一定要符合晒，你先至有可能轉到個彎，或者先有可能正常咁行車。第一，速度要均勻穩定，盡量唔好時快時慢。尤其是我開得好快轉彎嘅時候忽然間收得好急，中間又彈下個迫力咁樣，令到個速度時快時慢，會令到你更加難適應個彎個節奏嘅。咁當然啦，如果我哋轉啲細彎嘅時候，有可能要收到好慢，然之後就用一個慢嘅均速轉一個比較闊啲，成日話大彎細軚，轉一個大燈口嘅大右彎。咁我哋可能要有配合少少嘅比油啊，令到佢可以有個穩定嘅車速啊，嚟做到一個均勻嘅速度呢，令到我哋可以盡量去攞到轉彎嘅感覺。呢個就係速度，呢個就係第一，速度一定要正確。第二，視線要正確啦。呢個其實講緊廢話啫。你唔望住直線，遠處又點行到直線呢？你唔望住個彎又點樣入到個彎，轉到個彎呢？係咪？咁所以視線一定要確保自己唔會因為緊張而望咗地下，因為緊張而望咗塊鏡啊，因為緊張而望咗出邊嘅地下。呢啲都係常犯嘅錯誤嚟嘅，甚至乎有啲好論盡嘅，緊張到望住個軚盤轉彎咁樣嘅。咁呢個就一定係首先要修正先，因為如果你唔修正呢啲動作呢，呢啲壞嘅動作呢，你係唔會喺呢個狀態之下無端端識轉彎嘅。OK， 第三就係軚盤嘅操控啦。成日講推拉手點為之一個靚嘅推拉手呢？咁我哋會推拉柔順啲嘅，推接住拉，接住推，接住拉。咁拉到落底有冇錯啊？推到上頂，拉到落底得唔得啊？掉頭拍位咧都可以咁用嘅。總之個概念唔係話拉到落底定頂，而係話順唔順先。拉接住推，接住拉，接住推。咁我細手咧，拉接住推，拉推拉。咁點為之唔好咧？常見嘅唔好嘅就係挫一下停，挫第二下停，挫第三下停，挫第四下停。甚至乎大細邊啦，一隻手喐，一隻手唔喐啦，或者甚至乎好似操兵咁啦，1、2、1、2、1、2，或者最差係邊種咧？狂扭，瘋狂咁扭，甚至乎話轉唔切喎，交叉手啦，師傅，交叉手得唔得？交叉手就將呢個狂扭呢個缺點咧，再向上提升多一個層次，即係會更加混亂。因為我哋轉彎咧，其實個數量多少咧？就等於你攞個水殼不喝水去斟落個杯度咁嘅啫。大概啦，個比喻係，我依家要1/3杯，慢慢斟；要半杯都係慢慢斟。就算你斟得熟咧，
針快啲咧，都係有紋有路地針嘅。我哋就唔會一嘢就成殼淋落去，咪寫晒咯，咪有多咯，係嘛？咁又我哋多與少咧，譬如我哋攞大手就等於攞個大水殼咯。可能我依家要2桶水，你冇理由攞個細水殼，筆好多殼筆裝滿2桶水噶嘛。咁你梗係攞個大嘅水殼，咁你咪容易啲筆到2桶水咯。但係我依家要半杯水啫，咁你攞個大水殼嚟，你好難斟到半杯。雖然唔係話唔得，你夠技巧嘅一樣得。但係如果我哋係只係要少少太嘅，我哋細手攞咧，會比較容易啲掌握嘅。咁但係我發覺追唔切喎。如果你發覺個彎追唔切咧，首先我哋要改正咗一個好錯嘅概念，就係我哋追唔切唔係因為要隻手快啲，因為我哋大家都係血肉之軀，我哋冇可能用對手去扭贏架機器嘅，冇可能嘅。因為如果當你俾你扭贏咗1次，俾你扭贏咗2次，你養成咗呢個壞習慣、錯嘅觀念之後呢，當你嘅車再快啲嘅時候呢，你就有可能因此而失控噶啦。咁所以呢個概念一定要改咗先。我哋扭唔切唔係好關隻手事嘅，扭唔切一般就2個主要原因，一係就車太快，一係就遲咗扭軚，有可能2樣同時發生，咁你就會令到個彎好拗教啦。好啦，咁我哋車唔好太快，轉彎前盡量收妥晒車速，去到轉彎之前呢，已經係妥當晒，就放翻架車均勻咁樣去轉彎。咁呢個就係我哋最想要嘅嘢。咁係咪喺個彎裏邊就絕對唔可以調節車速，唔可以停車？唔係咁嘅意思，而係話盡量唔好喺個彎裏面去調節個車速。咁我轉下彎真係有個人走出嚟，咁我都要停嘅。咁啊唔係話絕對唔停得，而係話你想容易啲攞到轉彎嘅感覺，盡量揀啲時間係冇乜危險嘅時候呢，轉嘅彎嘅時候盡量均勻嘅車速咁樣咯，咁樣去轉咯。同埋均勻嘅車速又牽涉手腳協調，有時我哋轉啲上斜彎，如果冇乜危險性嘅話，我哋不妨試下踩少少均勻嘅右轉。咁唔踩油慢啲咪慢啲咯，有咩問題啫？慢啲咪慢啲係冇問題，但係問題係你未開發隻腳呢，同埋個手腳協調，你唔爭取多啲機會去練呢。當你落斜，你同樣地都係唔識得住少少迫力去轉彎嘅啫，因為你同樣都係得一隻右腳啫嘛。你唔識加速轉彎呢個手腳協調，就自然唔識減速，即係踩迫力去轉彎啦，係嘛？咁更何況你更加唔會識踩低埋個左腳轉波咁樣做嗰啲動作啦。咁雖然嗰啲動作呢，喺轉彎裏邊呢叫做比較極端嘅操控，即係比較上一級，我哋盡量新手都唔會喺轉彎裏邊搞呢啲嘢。但係我哋揸車唔係淨係學車啊嘛，我哋之後都仲要揸車噶嘛，而且之後都想繼續進步噶嘛。咁所以我哋會新手首先要養成一個啱嘅操控概念，啱嘅操控方法，你先至稍後更上一層樓嘅時候，你先唔會因為呢啲錯動作而棘住自己進步咯。咁所以呢個係我幾強調新手要養成嘅一個好習慣，或者唔好講好習慣啦，我幾強調新手要養成一個我建議嘅呢個方法，呢個技巧咁樣咯。咁所以啦，軚盤無論你攞少又係順嘅，推拉，攞多又要順嘅，推拉接住推，接住拉，接住推，回。咁我會建議大家平時揸軚一般揸3.9點啦，有啲同學仔中意揸10點2點啦。10點2點呢，我見第二度嚟嘅同學仔呢，通常我都會問10點2點有咩好處呢？揸10點2點都冇，都啱嘅喎。但係有咩好處呢？其實10個9個都答唔出咩好處。揸10點同2點嘅好處就係我哋個動作個機動性會強啲，因為如果我哋隻手係閒置咗喺呢度呢，我哋如果要做一個靈活嘅操控呢，會比較難啲去操控隻手。咁我哋放喺上面呢，就會個機動性會大啲，同埋會就手啲。OK， 但係咁問題嚟啦，我哋新手通常都唔會好就手咁靈活到控制到個軚盤，通常都因為就手得滯而好輕易去挫個軚盤或者挫個軚盤。咁問題就嚟啦。咁我哋既然新手，我哋唔需要啲咁極端嘅操控嘅時候，倒不如我建議啦，我建議會揸翻3.9點。咁我哋冇咁就手嘅時候呢，
咪冇咁容易。譬如你要攞右軚，我唔暫時新手嚟講咧，我唔會建議學生係咁樣攞右軚嘅。我會比較建議翻學生咧，譬如你攞右軚嘅時候，要預備1、2、3係右軚、右軚、右軚、右軚，因為我哋大家對手都係相同嘅，我哋做呢個動作冇做呢個動作咁就手嘅。OK， 呢個動作係非常之就手嘅，好似你伸隻手去揼張台一下咁，好就手就揼到上。但係如果我哋要伸隻手出去舉起一啲嘢咧，係冇咁容易噶嘛，冇咁容易出現錯咯，即係咪？咁同埋仲有一個隱憂就係，當你如果要轉彎，你好多時會見到學生咧，譬如1、2、3攞就應該攞嘅。如果用我建議呢個方法咧，好簡單，1、2、3攞，冇問題啊，係咪？我再做多次，1、2、3攞，咁啊入得好準咯。但係我會常見啲學生咧係做呢個動作去攞軚嘅時候咧，佢會變成1、2、3應該攞嘅時候，1、2、3攞唔到咯，4先攞到落去咯，足慢咗一拍。記唔記得頭先講過一句説話就係，我哋轉彎轉唔切個軚錯，唔係關隻手事，係關兩個原因事，一個就係車快得滯，一個就係太遲扭軚啦。入彎嘅時機都足慢咗一拍，咁你咪變咗原本好正常可以推拉嘅時候，你會變成遲咗一步，變成拉推咁追翻個軚翻嚟咯。咁所以啦，我會好建議學生咧轉彎嘅時候唔好做呢個動作去轉彎。呢個動作其實本身係冇問題嘅。如果你可以做到1、2、3攞係就手嘅，我自己平時揸車成日都係咁先。譬如1、2、3攞，會絕對會，但係新手多數都演繹唔到呢個柔順咯，多數都會變成一嘢就挫落嚟咯。挫得一下，第二下就跟住挫，第三下就唔使講，就一定係錯晒㗎。咁所以呢，我會強烈建議新手，如果你唔係好柔順出到呢一個動作嘅時候呢，倒不如揸翻3.9點，推拉回仲好啦，係咪？咁同埋仲有一個重點就係，當我哋揸10點2點嘅時候呢，有冇留意打燈？我哋係唔可以就咁攞隻手指剔嘅，就算我隻手你睇下沙煲咁大隻，都唔可以好輕易咁打到左燈嘅，好容易剔到嗰啲高燈啊，乜燈都着晒嘅，係嘛？OK， 咁好容易又要咁樣先打到燈咯。咁作為一個新手，隻手唔定噶啦，加上隻手可能好緊張揸住個軚噶嘛，你突然間冇咗隻手同佢平衡嘅時候，好多時你打燈呢，隻左手就會唔覺意推咗個軚，令到架車搖嚟搖去。所以呢個手勢10點2點呢，本身佢唔係一個錯嘅方法，係一個好嘅方法。但係如果應用喺新手嗰度呢，夾硬要佢用一個咁嘅方法揸軚呢，我會自己見到好多問題出現咯。我唔係話呢個手勢錯，而係話我係話呢個手勢我認為唔係好適合新手用。我認為新手適合揸翻3.9點，一來冇咁就手啦，二來唔使吊住隻手啦，三來我哋唔需要咁大嘅機動性啦，我哋只需要一個穩定嘅操控就 OK 啦，穩定而啱節奏嘅操控就得啦。加上我哋要打燈嘅時候，好輕易就左手左燈、回燈、右燈、回燈，我哋唔使離開個軚盤都可以好輕易咁打到燈，係嘛？水撥呢度輕易掂到下同上，係嘛？咁所以我會強烈建議新手係會揸翻3.9點嘅。OK， 加上唔使成日吊住隻手咁攰。我又唔知點解呢，好得意嘅喎。譬如第二度嚟嘅學生去揸開10點2點呢，係提極佢都執唔翻嘅。但係調翻轉頭揸3.9點嘅學生呢，我譬如提佢揸上面會靈活啲嘅，提一提佢間唔中都會揸上面，變咗佢兩樣都會識咯，變咗兩樣都會識。仲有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就係揸10點2點有咩好處呢？好多人都答唔出嘅，就係我哋棍波嘅操控，尤其是棍波嘅操控，好多時我哋喺行緊車嘅時候要去做一個轉波嘅動作噶嘛。咁我哋冇咗隻左手，只得翻隻右手喺度。我哋隻右手如果揸2點鐘方向呢，係可以好均勻咁攞到多啲嘅左軚，同埋攞到多啲嘅右軚。OK， 嗱，咁如果我12點鐘方向啦，我攞左軚，大概攞到半個圈；攞右軚，大概都係攞到半個圈。OK， 咁如果我哋舊嗰隻，我咪話冇咁好機動性嘅，揸3點。
咁我攞左軚咧，攞半圈好輕易啊，但係攞右軚嘅時候咧，我會翹住自己嘅手咯。所以揸10點2點嘅優點之一咧，就係當我哋冇咗隻左手去轉波，冇咗隻左手去揸軚嘅時候咧，我哋隻右手咧個機動性會強啲。OK， 咁同埋有時我哋揸得熟嘅時候咧，咁點解我哋會見到有人用推拉手啊？點解我哋會見到有人用交叉手啊，或者捽軚啊？咁有時有啲同學仔話啊，輝 Sir 教拍車片用捽軚嘅，教壞新手咁，其實唔係教壞，其實係好多唔同嘅技巧。既然我哋咁，但係你又話唔使追架車快，又唔攞得準就唔使咁快嘅，係冇錯。但係我哋有時想將成件事提升翻多啲嘅靈活性呢，我哋有時會用交叉手，或者甚至乎有時會捽軚都會有常見。咁你就睇下你想控制架車去做啲乜嘢咯，去做啲乜嘢你就用啲咩技巧去應付佢。技巧我強調係要全面嘅，唔好淨係單一一個技巧，唔好單一一個技巧，咁你就會固步自封，第時就進步唔到。咁所以呢，我哋會好宏觀咁樣去睇下每一種方法，揸3點9點啊，揸10點2點啊，點解有咩優點啊？10點2點揸3點9點有咩優點啊？打燈會好啲啊，唔使吊住隻手啊。OK， 同埋冇咁就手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就冇咁容易出現錯呢個情況啊。揸10點2點有咩好處啊？好處就係機動性強啲啊，但係缺點亦都係因為太就手咧，好多時新手掌握唔到，就一下就扭多扭少啊。或者我哋打燈嘅時候，我哋會特登伸隻手落去打嘅時候咧，我哋會唔覺意喐咗個軚盤都唔出奇啊。咁會令到新手比較難適應我哋嗰個軚嘅操控嘅。咁所以各有利弊，我都會強烈建議咧新手用翻3點9點呢個揸軚方法嘅。咁所以呢個就俾大家。咁我會出去試下點樣可以去做一個轉彎嗰個技巧。咁我都會喺度掉頭啦，呢度都幾窄，正就係俾我哋練下乜嘢叫做捽軚啦。咁如果推拉手會點啊？推拉手得㗎，慢啲車得㗎，我話唔得，新手咪咁咯。但係有時你唔想咁阻住個地球轉嘅時候，你會想快啲咧，你就唔會用推拉手啦，係嘛？咁我而家推拉手得㗎，我話唔得㗎，調多幾手啫嘛。咁一褪好咗啦，我又再比較下咯喎。捽軚一捽就已經 OK 啦，係嘛？嗱，再後再捽，通用嘅技巧係冇話單一嘅技巧，單一嘅技巧只會自己固步自封嘅啫。咁但係當然考試啊冇理由捽軚嘅，係嘛？咁考試我哋唔使咁快噶嘛，咪慢慢做咯，係嘛？或者有時你見到人交叉手都係順嘅，都係維持翻順嗰個效果嘅，係嘛 ？OK， 嗱好，咁我哋轉彎咯，打翻全帶先。嗱，速度盡量均勻，望到下邊冇車啦，望住正確嘅目標，拉推拉夠咧，你自然會見到架車去到你想望到嗰個位噶啦。即係你望住個位，見到架車去到啦，往前面回。未轉彎前視線望咗入去先，未回直之前視線望翻直先咯。嗱，依家一路望遠處，路中間做翻個轉波，我會轉左一陣間。咁轉左喺停路口之前咧，最容易俾個路口打亂咗我哋自己嘅視線咧，好容易未到路口咧就會咁樣望車嘅。咁望車咁你點樣對正個路口咧？係嘛？咁所以一定係望前面先啦，停定啦。望下右啦，打燈啦，有架車嚟緊啦。咁其實我停定前已經係準備對啱呢個目標走嘅方向噶啦。OK， 望右都仲有架車。咁呢個緊要㗎，因為如果你停之前你唔做好呢個功夫咧，或者你忽略咗呢個功夫咧，你就會令到你出去嘅時候咧論盡啦。依家我直接開一下軚就轉咗出嚟啦，係嘛？有啲似培正道出公主道嗰下係嘛 ？OK， 咁所以呢個都係好細微，係大家常忽略嘅嘢嚟嘅。嗱，望遠處啦，嗱，準備轉個少少嘅左彎，我都會望左彎遠處有箭嘴燈，擰一擰頭咁樣過去咯。我
一路望遠少少，我會揀幾個彎轉下啦。後邊冇，過完水馬入翻去，左燈望鏡，擰一擰埋嚟，係啦。我記得以前學中型嚟呢度練車嘅，學中型嘅時候，係啊，我都成十年前啦，都成諗下都成10年前啦，係啊。好，咁前面睇下咩路先？前面出個路口轉右喎，出個路口轉右。咁我都係一樣啦，打右燈望右鏡咯，擰埋去右線。迴旋處仔3轉翻2，兩線嘅迴旋處，即係外但佢裏邊冇兩個圈嘅喎，冇線添喎裏邊，即係一個圈啦，兩邊望，出面冇。OK， 咁望埋左右鏡。確保唔會有車同我拍住一齊轉而忽略。嗱，左燈啦，我哋會望左鏡啦，出呢度啦。好，繼續望遠處。咁應用個軚方面呢，有時大家同學仔錯誤示範，望右擰頭，咁樣就錯咗出去啦架車。咁其實我哋要翻嗰個攞軚，譬如我依家靠左，正確嘅示範，望左擰頭，我哋會慢慢攞，見到個車頭慢慢指埋嚟，然之後兜一兜，踩低咗佢，踩到停咗佢，攞翻直佢。OK， 咁樣嚟到用個軚盤。好，咁我準備掉頭，不過前面好似有得掉，前面有得掉我唔喺度掉啦，因為就車來車往啊嘛。後邊又嚟車，後邊好多車後邊。兩架，前面都有啲繁忙。嗱，譬如好似呢啲機會咁，對面冇，後邊冇，咁我咪用捽軚嘅方法咯，係嘛？增加靈活性咯，捽啊，望埋後邊。咁後邊見到我掉緊頭都 OK， 捽，係啦。咁活學活用咯，你見我唔使幾秒就掉咗頭啦，係嘛？咁咪唔使阻住個地球轉咁耐咯。咁我唔係話要新手咁加入，而係話咁我有呢個技巧嘛，有呢個技巧咪正確咁樣用出嚟咯。咁但係考試梗係唔係咁做啦，考試唔好咁做啊。我會轉右啊，擰頭，靠右邊轉右去睇下咩環境先。有大車，唔知佢係咪嚟喎？停一停先，兩邊望下有冇人爬頭，冇，出面冇，安全走得。過嚟轉彎咯，望右咯，轉，好，左燈望左，一路望遠處咧，你會見到條路將會係轉左咁樣嘅。嗱，望住遠處嘅左邊啦，路中間啦，咁攞軚唔好錯，扭少少，同你 cut 出去一樣，望右擰頭。嗱，cut 出去點解咁難咧？因為好多時咧，你本身已經個軚唔係好好嘅時候，你再俾啲望鏡擰頭打亂咗你嗰啲視線咧，你會好容易就甩咗前面嗰個目標啊！咁令到你本身都唔係行得好實正嘅直線咧，就更加之鬆散咯，令到你唔知點樣掌握啦。嗱，好似依家咁，我繼續行目標咧，繼續向目標行咧，應該望白色虛線嘅，去到最尾我會轉翻左咁樣，係啊，中型嘅路線啦，我記得呢度係啊，左燈啦，望左鏡啦，迎面俾佢先啦，係啦，有個遮，另一擰頭埋嚟。轉翻一波，阿姐縮翻入去，我呢度永孝街喎，永孝街咁樣通過嚟，咁就睇對面頭啦，對面有車，暫時未喐得，咁咪停一停咯，4.2，係啦，對面都喳聲衝緊過嚟啦，咁我會俾架大車走埋啦，唔夠位走，係啊。走埋，兩邊望下，係啦，呢架白色車走埋，搞掂，兩邊望下，好走得，擰頭，係啦，咁我會入一入個德士古道迴旋處，順便講一講，咁望彎啦，遠處嗱，好容易打亂個視線噶啦，望左鏡，擰頭望翻前。
咁就即刻跟翻個目標咯，係嘛？如果咪好容易俾佢打亂咗個視線㗎。繼續望遠處，係啦，再提多大家一次啦，三樣最緊要嘅嘢唔錯得嘅，視線要啱，速度要均勻，唔好時快時慢，唔好遞增遞減，盡量均勻，慢慢上定住，慢慢落定住咁樣。視線要望啱啦，呢個係廢話嚟嘅，我成日都講廢話，點解廢話呢？咁你唔望住條路點揸車呢？係嘛？唔望住條路點會揸得到呢？咁但係呢個視線呢，係會因為你去望鏡啊，你去望車啊，你去望盲點啊，各樣嘢啊，望標板啊，或者有時望波棍啊，其實就唔使望嘅，呢啲可以慳翻啲注意力。你會望呢啲嘅時候呢，會令到你本身已經唔係咁實淨嘅直線呢，個目標更加錯咯，更加錯嘅時候咪會散晒啦成件事。咁所以練嘢都有步驟嘅，首先要練到個操控係可以好穩定咁揸到直線轉彎同埋車速控制得好啲先咯，先至可以加埋嗰啲望鏡領頭嗰啲視線轉換嗰啲嘢落去練咯。兩邊望下，開車二波，前面有個靠右啦，望右領頭啊！呢架車轉入倉啊，搶先出嚟啊！加快少少，三波。咁我會去到最尾呢，就靠翻左啊，去德士古道迴旋處方向。呢兩架藍色貨 van 同貨櫃車應該唔喐嘅，唔係喎，貨櫃車應該唔喐嘅，3轉2。咁我前面唔夠擺啦，呢度停一停先，陣間攞條左線啊。兩邊望下有冇人喺側邊攝先，因為呢啲停低咗咧，最容易啲電單車喺側邊攝下嘅。好，入波兩邊望下，貨櫃車唔喐啦，領頭過線，過多條。咁燈口轉咗啦，準備轉彎咯喎，車速調節，燈過到，視線望黃色車，預備1、2、3，推拉推。好抽象啊轉彎，但係我可以好具體咁話俾大家聽，呢3樣嘢一定唔可以錯咯。係啊，視線、速度同埋隻手唔好錯，佢係會呢3樣嘢啱咗之後呢，你好快就會攞到轉彎嘅感覺㗎啦。係啊，咁我十分之強調係唔好數態嘅轉彎，唔好數態嘅。係啊，咁詳細點解唔好數態呢？就要5000字先解釋得到。所以呢，如果你即係參考咁計呢，你聽我講唔好數態就啱㗎啦。係啦，慢慢扭。數態極其量係用喺掉頭泊位咯，嗰啲短距離嗰啲都可以頂住檔先嘅。望入去攞咯，攞夠 hold 住。我會 cut 右線，望右領頭，010 cut 右線。係啊，好嗱，咁我哋準備入迴旋處，我就準備出去。係咪德士古道啊？嗰條橋德士古道嗰個方向，即係話1個、2個、3個、4個，第4個出口好似第4個出口。咁我比較適宜用右線嘅，我覺得望右010。嗱，唔熟迴旋處嘅朋友，如果你唔係出第1個出口呢，我都會建議用翻裏邊個圈嘅。係啦，點解呢？就係因為裏邊個圈你入去嗰下就冇車先入嘅啫，嗰啲就低級錯誤啦。如果你睇漏眼有架車嚟，你都唔知啊，衝咗去係咪？咁我哋入咗去之後呢，其實就暫時就冇嘢可以令到你出錯嘅，係咪？咁你入喺個內圈嗰度咪轉咯。一來我就點解要喺度轉呢？我哋最主要就係我哋唔熟嗰一個地方呢，我哋唔知個迴旋處邊個出口比較繁忙啲嘅。因為我哋要盡量避免用外圈去包住一個繁忙嘅路口去下一個路口先出啊嘛，咁會好容易令我哋碰撞啊嘛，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入咗內圈先，除非你出第1個路口啦，除非出第1個路口就外圈啦。入咗內圈呢，我打算陣間會喺裏邊兜圈嘅，呢個迴旋處夠晒大噶啦，咁啊打算喺裏邊兜圈，打定右燈啦。嗱，3線對3線啊，中線入中線，
左線入左線嘅，咁我望清楚冇先入去，望下兩邊，走埋白色，走埋銀色，走埋銀色都唔得，走埋呢個貨 van 都未得，電單車要爽手咯，嗱後邊 boot 都唔理佢啦，係唔出得就唔出得噶啦，係嘛？個小巴搶車頭係佢嘅作風啫，唔等於我要咁做啊嘛，係嘛？好，鬆咗手仔先啦，喐兩下招呼下後邊先，都好繁忙啦，出唔到，入內圈都入唔到啦，過埋藍色 ，OK， 過埋藍色 ，OK， 去得，入內圈，嗱入咗內圈咧，其實我依家無敵噶啦，暫時，係啊，咁打住盞右燈一路轉圈啦。練下轉彎又得，但係我要話俾大家聽，要個迴旋處夠大先得。如果個迴旋處得個半個籃球場咁細嘅，咁你唔好喺個內圈度係咁轉咯，係咪？嗱，我一路圍住內圈轉，其實冇嘢令到我出錯嘅。練下轉彎咯，順便我睇下原來呢個去荃灣深井屯門嘅，係嘛？下一個我去荃灣南海濱花園荃灣體育館嘅，係嘛？咁再下一個。荃灣東沙田係嘛？咁再轉，我唔出去咯，我唔出去我又冇包路口，我唔會有嘢出錯㗎，係嘛？咁再去九龍啦，嗱九龍呢個比較繁忙啲，好多車出入嘅，係咪？咁所以如果我外圈包路口嘅話咧，盡量都唔好包呢啲路口，或者直情係盡量都唔好用外圈去包路口咯。即使你係傳統迴旋處又好，螺旋式迴旋處又好，因為碰撞分對錯係比較低層次嘅技巧嚟嘅，我哋唔碰撞唔出錯係最好啊嘛，係嘛？即係撞咗我啱有咩用啫？我都撞咗，我有可能會受傷噶嘛，係嘛？有可能會令人受傷噶嘛，係嘛？咁所以嗱，我哋陣間會出呢個荃灣南海濱花園呢個，咁但係我會再轉多一個圈先出，我轉多一個，陣間經過呢個路口再唔出，再轉多一個先。嗱，呢個荃灣東啦，呢個頭先入嚟嗰個路口啦。係嘛？呢個九龍最繁忙嘅路口啦，再下一個好似係青衣，我記得，再下一個好似青衣嚟嘅。嗱，唔使急㗎，行住個20零30。咁後邊嫌我慢，佢會攞中線。嗱，青衣、大嶼山，下個就屯門啊嘛，係嘛？下個屯門。咁同埋依家我轉定咗個彎咧，係有一個轉彎嘅正確嘅技巧先做到呢一下㗎，如果唔係你會久唔久會夾埋花槽啊，久唔久就片咗出去中間咁樣嘅。嗱呢個啊嘛，陣間我哋出呢個啊嘛，我會差唔多嚟到呢度咧，我會先 cut 中線，再 cut 左線，盡量用左線去離開迴旋處，係啦。咁所以出第幾個路口都好，盡量都保持住自己用左線去出迴旋處，咁就包冇失手啦，包冇失手啦嚇。嗱咁我再轉多圈啦。我陣間打算我打算青衣呢個路口附近呢，我會 cut 條中線先。我會打算呢度附近呢，我睇清楚情況，雙白線之前 cut 條中線先。然之後我會再喺過咗青衣路口之後呢，屯門路口附近呢，我會準備 cut 多條左線嘅。係啦，安排係咁啦。咁如果到時有車點算啊？到時有車咪繼續轉圈咯，唔好夾硬 cut 咯，係嘛？咁所以我又試下望下咯喎，陣間做咗3波先。好，嗱我陣間去到青衣路口附近，我 cut 條中線咯喎，係嘛？左邊咩形勢先？左邊我有架貨車啊，左邊另頭 cut 咗一條啦，成功 cut 咗一條啦。咁我繼續解右燈嘅，因為我唔係出青衣嘛。過咗青衣之後，過埋呢架車咧，我準備再 cut 多條左線，係啦，準備 cut 多條左線，有少少繁忙啊。我試下跟住阿田螺車 cut 唔 cut 到，望左鏡，暫時 OK 啦。校巴有晒心理準備，我 cut 啦。cut 條左線之後，咁盡量用左線去離開迴旋處，咁我就唔會喺中間包過任何一個路口咯。呢個係我建議用迴旋處嘅最安全嘅方法。咁有車點算啊？ cut 唔到點算啊？ cut 唔到我咪繼續兜圈咯，喺中線繼續兜圈，或者喺裏邊個圈繼續兜圈咯，係嘛？咁會比較普遍嘅人分螺旋式迴旋處定係傳統式啊？傳統式我就做外圈 L， 螺旋式我就跟翻內圈。咁你一樣包路口，你咪一樣會撞咗分對錯冇用㗎。撞咗分對錯，我都有可能
有麻煩啊嘛，係嘛？最起碼要整車先啦，係嘛？嗱，望彎轉，咁所以咧，我哋要精明地使用迴旋處咧，係要注意頭先嗰啲技巧。咁加上轉彎同埋車速控制呢兩樣基本操控咧，係唔可以缺少嘅。所以咧，如果你大家係操控本身係唔熟嘅話咧，而你係想成功咁去做到個迴旋處嗰個出入嘅話咧，其實係跳咗一兩級嘅。即係你明明係2年級嘅水準都未到，你而家溫緊4年級嘅嘢，咁你一定係吃力嘅喎。咁所以咧，你要清楚了解自己嘅狀態係有冇操控嘅問題先。如果你操控本身係好多問題，單車讓埋佢。操控本身嘅問題係多嘅話咧，咁我哋咪會好難去掌握一啲新嘅技巧咯，係嘛？咁所以就係咁樣去檢討啦，冇得急㗎。雖然考期係急啫，考期急唔急係大家預嘅時間咯。如果你自己辛苦自己，要臨尾嗰個月先去學車去考試嘅，你自己辛苦自己，咁你梗係冇時間去練啦。除非你真係好快上手，好容易轉彎啊，速度嗰啲掌握得好啫。否則嘅話，你自己逼到自己冇時間，唔係一件明智嘅事咯。我覺得係啊。咁呢個就都喺開 live 嘅都成日都講嘅，所以就交俾大家去安排啦。咁我要表達嘅軚盤操控、轉彎嘅方法就頭先嗰啲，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下。咁另外就有迴旋處啦，迴旋處我會建議大家盡量用內圈視察咗個環境，再逐條 cut 出去。cut 唔到繼續轉圈，cut 到就 cut 到最左線去離開，你要離開個迴旋處嘅出口。因為有時呢個方法實用嘅，有時啲迴旋處咧明明行緊兩線，但係出口得一條線嘅啫。咁咪好容易兩架車一齊出同一個出口夾埋一齊咯，係嘛？咁所以如果你保持住喺外圈度離開迴旋處嘅話咧，就可以避免咗呢種尷尬嘅情況啦，就可以精明啲啦，用得。咁今集分享到呢度，咁下集我再諗下拍咩？我希望可以製作多啲唔同實用嘅技巧俾大家，不論係學生嘅你啦，不論係揸車想進步嘅你啦，我都想要諗計啊，搞盡下腦汁去令到件事大家可以學多啲嘢。OK， 今集嚟到呢度咯嚇，咁下集再見，期待你出現，我係輝 Sir，拜拜。喂。